1863年10月26號，世界上第一個官方足球管理機構英格蘭足總成立，現代足球正式誕生啦。喺英國，足球從來都唔只係90分鐘嘅比賽，而係超越勝負嘅執着，仲係聯繫人類嘅橋樑。曼徹斯特，英國英格蘭西北部嘅重要城市，當年係工業革命嘅重鎮，今日係兩支英超勁旅嘅主場。憑住便利嘅交通生活配套，比較親民嘅樓價物價，相對充裕嘅工作機會，令曼徹斯特成為移居同旅遊嘅熱門地點。如果話曼城係一個足球城市，就一啲都唔誇張。咁嚟到曼城啊，梗係要嚟呢一間嘅鋪頭啊，朝下勝啦。無論你係咪球迷都好，都值得嚟一下嘅。呢間鋪頭啊，實體店咧有成2000幾件嘅不同年代嘅球衣，亦都有一啲咧真真正正係落場用嘅版本，嗰啲叫做 match worn 嘅版本咧，都係有嘅喎嚇。咁啊嚟到一場啊，梗係要揀下衫啦。有個同事咧知道我嚟曼城呢度咧，佢話：你一定要幫我去呢一個球衣店咧揀件球衫，咁啊幫佢揀下睇下啦，順便自己學下嘢，因為我對足球真係一竅不通㗎。曼聯嘅球衣，仲係碧咸嘅7號添，174磅。我唔會買呢件俾你咯。喂，呢件新淨啲，會唔會平啲咧？349磅99。Sorry， 我覺得唔係好啱你。嗰度有一個同款，但係好似再新啲，睇到叫做係 New In 喎。啱啱個店員就話俾我哋聽，呢啲 New In 嘅咧就係一個新入嚟嘅貨啦。咁主要咧就可以平啲啦，令到嗰啲球迷咧有一個可以買得到嘅價。咁呢件應該啱 budget 啦啩？睇睇嗱，靚真係幾靚㗎，平啲104磅。哇！我要再揀一件，有冇啲再平啲嘅先嚇？係咁先嚇。之所以有得揀，要多謝兩位大學生喺2006年創辦呢間公司，由網站做起，到2018年開埋實體店。無論係英超、德甲、西甲等頂級聯賽，定係唔同國家隊嘅絕版、復古或者近代經典波衫都有得買。網店庫存過100萬件，相信總有一款啱你嘅。我話呢一間鋪頭咧係球衣嘅博物館，一啲都唔誇張嘅。大家見到呢一件啫，呢一間實體店收藏又陳列出嚟，歷史最悠久嘅一件曼聯主場版嘅球衣，係長袖嘅，1969-70嚇。而且大家有一個特色可以睇到咧，係冇任何贊助商嘅，乾乾淨淨，係咪好值得收藏咧？但係似乎唔賣嘅喎。呢一件咧就係曼城嘅球衣，但係絕不簡單。2022-23年，哈蘭德着住呢一件球衣喺歐聯嘅決賽，為曼城贏得冠軍，而當年仲係3冠王嚟嘅添。因此，梗係唔賣啦，非賣品嚟㗎嘛。等大家可以感受到曼城嘅威力啊，同埋大家嘅凝聚力啊，呢啲唔係錢可以換得到嘅。呢一間嘅鋪頭真係好特別啊！仲有一個咧咁舒適嘅地方，俾啲球迷聚下腳啊，大家講下啲足球經啊，又或者哭下波桑啊，咩都好啦。亦都可以睇翻一啲 VHS 嘅賽事嘅錄影帶啊，嘆翻杯咖啡，超下，即刻覺得個足球文化已經包圍住你。嚟曼城點止買波衫啊，仲要探一個人。喺香港，佢贏過學界同 U18 聯賽冠軍，拎過聯賽神射手同最有價值球員，亦都曾經為港隊上陣。喺英國，佢成為首位出戰英甲女足聯賽嘅香港球員，佢就係今年21歲嘅 Carrie Chan。
嗱，今日咧我哋就會嚟到 Carrie 屋企啦，探下呢一位香港嘅足球女將嚟到英國嘅生活嚇。Hello Carrie, how are you？ 我入嚟嘅咯喎。可以，歡迎。好。咁呢個就廳啦。飯廳。係啊。係，hello。屋企人。hello，歡迎光臨。歡迎光臨。介紹下先。係爹哋啦，呢個。hello，你好啊，你好啊，你好啊，爹哋。跟住嫲嫲、媽咪。嫲嫲，講下先，嫲嫲。跟住媽咪啦，媽咪同埋兩個細佬。媽咪。阿細佬呢個係細佬，大啲細佬你就係19歲細佬。哦，呢就係嗰隻柴犬叫咩名啊？柴犬叫 Mochi， 仲有一隻叫 Coffee。Coffee， 跟住同埋爺爺喺度。爺爺，好。Hello。Carrie 喺2021年跟隨屋企人移居英國，3代同堂，加上2隻活潑可愛嘅狗仔。即使我啱啱認識佢哋，都感受到家人之間嘅溫馨親密。呢一份滿滿嘅愛，亦成為 Carrie 一直以嚟追尋足球夢嘅強大後盾。你點樣開始係去踢足球嘅呢？咁嗰陣係爹哋帶我去嗰啲足球學校踢，咁就係好細個，好似係3、4歲。就咁係同男仔練嘅，全部都係。即係真係到可能小學先知，原來即係先係正式入一隊女子隊咯。有乜嘢咁吸引你呢個足球？我覺得係因為團體運動啦，慢慢就會發覺自己中意成班人一齊做一個運動咯。即係可能如果自己一個好似好悶咯，有時。俾你最大嘅滿足感係咩嘢？可能係成班隊一齊玩，好開心啦，同埋即係如果入波啊嗰啲，咁始終係一個 team spirit。係啊，我就 enjoy 呢樣嘢咯。你玩足球喺香港嘅時候，有啲乜嘢特別嘅成績咧，令你好引以為傲㗎？我諗嗰陣公民咯，喺好似係都 U18嘅時候啦，有攞好似係神射手啦，跟住同即係你變咗做神射手。係，好我記得神射手同埋好似比賽有攞 MVP 嗰啲，即係呢啲就會覺得好 enjoy 呢個 moment 咯，即係覺得自己喺呢方面都有得玩下咁樣咯。唔錯，有人欣賞係嘛？有啲成績啊就開心啦。咁有冇挫敗過咧？喺香港嘅時候啊，細個嘅時候。係去出外比賽嗰啲咯，即係對住可能對日本啊輸多過10球。嗰下就覺得哇，原來自己咁渣嘅。係啦，即係始終有個差距嘅，但係就會覺得嗰下覺得好 down 咯。咁有冇因為咁樣以為我都係唔玩你有冇呢啲咁嘅念頭萌生過？唔玩呢樣咧，原來咁差，以為自己好叻啊！咁又冇乜嘅，可能就見到佢哋咁勁，就想好似佢哋咁勁。你係第一個香港嘅足球女子足球啦，係踢過英甲嘅賽事係咪？嗰一次又係點樣嘅經歷咧？其實嗰陣係我覺得自己係傻下咁樣，因為係啱啱加入嗰隊波啦，跟住同埋係對一隊真係榜首嚟嘅，咁即係少少有啲已經打定輸數咁樣。咁我本身都唔 expect 自己出場嘅，跟住就踢咗啦。嗰下就覺得即係體會到人哋甲組嘅，即係英國甲組嘅嗰啲差距。同埋嗰陣係落後緊，咁嗰下就會覺得即係希望上場唔會令到個賽果更加差咯。參加呢啲賽事俾你最大嘅體驗同得着係咩咧？我會覺得係 feel 到英國嘅人對足球嘅熱誠咯。即係我哋嗰場波對面係職業隊嚟嘅，真係會有好多球迷喺度啦，真係會你一攞波就俾人噓㗎啦。係啊。咁喺訓練方面咧，係嗰個係咪比較更可唔可以咁講話呢度會比香港更加專業咧？始終個 set up 係多啲，即係多啲資源咯，即係真係會投放多啲資源落去，同埋個時間咯，即係香港嘅話，我會覺得因為練波通常都係大家放工啊、放學好趕去練，可能球場又得個半鐘就冇啦。但係我哋呢度可能因為而家隊波有自己球場啦，咁我哋通常就真係3個鐘 session， 真係即係任用咁樣。嚟到英國之後，一切由零開始。Carrie 輾轉加入過唔同嘅球會，爭取落場實戰嘅機會，希望一步一步踢出成績。而家就效力緊布力般流浪女子足球隊。咁呢個就係我哋嘅 Senior Training Centre 啦。咁我哋平時都會喺呢度練波，一個禮拜都喺度2日啦。
每次練幾耐㗎？我哋練3個鐘咯。咁你屋企嚟呢度都有一段路程嘅喎，你點樣嚟㗎？咁我而家自己揸車過嚟呢哇！你自己揸過嚟大概幾耐到啊？20-30分鐘左右啦。咁跟住就自己揸翻去，有冇試過爹哋媽咪車你嚟啊？練波就好少，因為始終夜晚，咁通常比賽都係爹哋會車去比賽。咁佢哋好支持你。都知。最支持你係邊個？你最感恩係邊度？咁爹哋講佢成日都車出車入啊，同埋即係好多嘢都係佢幫我整咯，踢波上嘅嘢。你喺呢度咧，通常嗰個嘅程序係點㗎？係咪一開始就嚟個 gym room 㗎？咁我哋一開始會去 classroom session 先啦，咁就係可能 analyse 啊，或者係講下之後一陣練波做咩啦，之後就 gym。咁我哋 gym 一開始就係會喺度圍圈啦 warm up， 跟住同埋做啲 stretching 啦。之後我哋就會做可能 break 啊，或者係嗰啲 resistance training 咯。咁要做乜嘢器械係教練話俾你聽咧，定你自己自選？我哋會有個 S&C 嘅 program 咁樣，咁佢就會有個 board 喺度，咁我哋就跟上面 exercise 做，通常就寫晒喺度㗎啦。係啊。哇！呢個就係 indoor training pitch。點解要做個 indoor？因為天氣凍嘅時候。係啊，天氣凍啦，同埋我哋一日練 indoor 一日 outdoor。咁樣。咁你覺得 indoor 係難啲定 outdoor 難啲啊？indoor 難啲，因為如果夏天嘅時候就會好熱咯，即係冇乜空氣。但係呢度冇乜。但係冬天嘅話就好暖咯。因為出面可能落雪啊，用唔到出面就會入嚟練咯。我哋。咁如果有一日咧有機會話香港，喂你翻嚟啊，你代表我哋香港啊，咁你會唔會考慮翻嚟起碼代表香港去出下賽咧？應該會都係代表嘅，如果有機會嘅話。係咪啊？即係都好啊嘛，希望為港爭光嚇。你幾時嚟英國㗎？咁係我係21年嚟英國。嗰陣時幾多歲？嗰陣16歲。捨唔捨得香港啊？梗係唔捨得啦，即係始終係一個好大轉變啊。同埋啲所有 friend 啊都喺香港。咁爸爸媽媽揀喺曼城，係咪特別吸引到你嚟咧？我嗰陣其實唔係好清楚呢啲，即係我冇乜留意，即係我唔知唔對英國唔熟啊，所以就冇乜特別嘅諗呢啲嘢。Timmy 你初揀嚟曼城係咪因為個女對足球嘅興趣咧？揀嗰個住嗰個城市嘅地方咧，盡量都想近似香港嗰個配套啦，個生活環境啦，同埋爸爸媽媽就冇揸車啊嘛，咁佢可以即係有啲方便嘅交通工具，佢哋同埋啲仔女讀書都係喺嗰度啊嘛。阿女踢波就知道嗰陣時，因為曼城佢有嗰啲你知嗰啲青年軍嗰啲 youth team 嗰啲咧，俾咗個機會佢 trials 去俾佢跟咗曼城操咁啊，所以幾樣嘢咁融合，所以後來住喺曼城咯。Carrie 喺追夢嘅同時，亦都要兼顧學業，喺曼徹斯特城市大學修讀心儀嘅運動科學，裝備自己。雖然好忙碌，但係佢仍然好 enjoy， 同好感恩屋企人嘅無上限支持。我哋行上去睇下啲房。好啊，上邊冚唪唥都係睡房。係啊，睡房同埋洗手間。咁呢個係爹哋媽咪房啦。點解爹哋媽咪咁 cute 嘅？呢個係媽咪，媽咪係超中意 Hello Kitty， 成個櫃都係。呢個就媽咪嘅收集嘅 Hello Kitty。佢嘅廟啊，係唔係喺香港帶過嚟咯？係啊，佢儲咗好多年㗎啦。呢個就我間房啦。你嘅閨房啊？平時 workout 咯，有時喺屋企即係喺房。用個 yoga mat。係啦，同埋我跟住就即係隻狗啦，跟住相同埋我嘅集或者呢度啦。係。咁你啲獎杯咧？我哋喺樓上有個即係佢類似係喺閣樓有個台咁樣咧，即係擺晒獎杯咯。你覺得兩地嘅文化差異，即係香港啦，同埋你而家喺曼城生活啦，你最難適應嘅係乜嘢咧？
我覺得係佢哋啲嘢佢會慢咯，即係始終香港啲嘢快好多，咁我可能有時自己都會習慣咗會快，又想人哋快，但係嚟咗呢度耐咗就覺得其實有啲嘢唔需要咁急，即係佢哋好 chill 咯，即係放假就真係放假日就唔會幫佢做嘢咁。嗱，你嚟到英國咧，你要加入啲球隊好難㗎喎，咁你有冇去敲門？點？有咩策略啊？爸爸有冇幫你啊？一開始其實係即係都係 email 揾啲球隊，跟住同埋佢哋有 open trial 嗰啲就去 trial 咯，跟住同埋可能有時即係而家啦咁踢，即係都喺度 lead 度踢落咗，咁可能就係當可能有另一啲教練可能想揾其他新球員。佢睇到你啦，咁又係揾你。Kerry，你喺英國呢邊學習啊練波咧，有冇啲乜嘢令到你覺得喺香港嘅時候我又未必發現到喎，喺呢度嘅時候幫到你嘅咧？我覺得係佢哋對球員嘅落場心態嗰啲嘅，即係可能我哋平時練波都會練翻差唔多嘢，但係可能唔同就係我哋呢度佢哋會成日話你嘅 mentality 好重要啦，即係真係可以，即係佢哋會覺得呢個係決定到你哋嘅輸贏咯。有時可能對面係勁過你，但係即係技術上勁過你啊，戰術安排好過你，但係因為我哋心態嗰場可能比佢哋勁，咁我哋就有機會贏咯。佢哋好即係鼓勵球員向呢方面諗。但係呢方面你覺得係好嘅？都算係好嘅，即係真係可能有時可能輸緊波，我都會覺得係 keep 住，只要入翻球咁咪有機會咯，咁樣諗我。Yeah, so when Carrie joined us this season, she's had a real big impact on the team. She's got on the matches, she's got a lot of assists this season and a couple of goals as well. But what she's really brought as well is in training her work rate's really high. She's very respectful of all the staff. She's very reliable. She always turns up to every session and gives everything. So we're really pleased to have her here, and she brings a lot to the squad. 即係你希望係做一個專業全職嘅女子足球員啦。通常嗰個生涯可以做幾多年嘅咧？因為你好後生咧，個生涯可以做幾多年？即係而家有啲女子隊可能踢到，即係啲球員可能30零歲都仲有得踢，即係仲喺嗰個 pro 嘅 area 度。咁你有排有得買，唔使諗定後路。So the current landscape, it's really exciting in England at the moment. The clubs are getting bigger and the teams are growing and the quality of the football is getting better and there's more money coming into the game. So it's a really exciting time to be a young footballer, a young female footballer in England. 佢真係想做全職球員喎，你哋都冇問題啊？覺得都值得支持㗎嘛？呢個係佢個夢想啦，我哋係好支持佢去追向佢嘅夢想出發。條路其實係佢自己嘅，我哋 whatever 佢揀邊一樣嘢咧，就算佢做唔做呢一樣嘢都，我哋都會好支持。咁當然你話佢可以有咁嘅機會，因為佢嘅興趣而發展到佢嗰個職業咧，咁呢樣係當然係即係每一個人都最開心啦。所以你話第時如果佢個心想去諗職業，即係除咗決心之外係最基開始啦。你都要睇你自己能力啊。你覺得佢係冇咁嘅能力？你作為爸爸、第三者、旁觀者睇埋佢而家嘅表現嚟，我覺得50-50咯，因為你除咗你自己有即係你有 talent 喺呢樣嘢之外，雖然你職業球員可能講咧其實係好職業球員咯，個個都想做，但係你要擺嘅嘢落去係好多咯。即係足球你男女都係啦，即係嗰個競爭性係好大嘅。咁而家嘅 Kerry， 你會唔覺得我都幾為呢個女自豪咧？嗱，起碼佢都係第一個香港嘅女足球員可以打到英甲喎。我都有 proud of 佢。咁好多啲教練當時都有話即係其實佢都有啲 talent 喺度嘅，咁佢又做到，咁即係青春呢段時間係最開心㗎嘛，係咪先咁樣咯？咁你喺曼城希望做到啲咩成績咧？會唔會話即係有個目標啊？我參加到邊一隊就好啦，或者可以出到咩賽就好啦咁。我又冇話特別邊一隊咯，但係我希望可以嚟踢上去咯，即係踢上去，即係做晉級，係啦，即係踢高啲，踢到高啲嘅 level 咁樣咯。你而家覺得自己喺邊個 level 啊？邊個水平啊？而家中，因為而家Tier 3、Tier 4咯，即係如果即係足球嗰方面我唔睇嘅話，就我覺得係可以再挑戰上去咯。咁我希望你喺呢度生活得愉快，同埋有一個好嘅前程啦，仲有多啲翻嚟香港啦，睇下點樣去推動下香港嘅女子足球啦。
我咧真係好中意同年青嘅朋友傾下偈啊嚇，大家交流一下咁。我喺阿 Carrie 嘅身上咧，發現到呢4個字嘅真諦啊，係乜嘢咧？就係如魚得水。佢好中意足球嘅。佢爸爸媽媽選擇去曼城嘅，並唔係因為曼城嗰度咧有一個好熱烈嘅足球文化，係咁啱得咁巧嘅啫。佢去到嗰度生活就真係如魚得水，可以追求佢自己嘅夢想啊！我就唔信人生規劃嘅，我只係相信你心中嘅夢想，你自己點樣去推動去達成，到一個環境適合你嘅時候，就更加可以發揮得更加好咁解嘅啫。另外喺 Carrie 身上咧，我感受到咩叫做青春無敵。其實我哋每個人都係青春，只要你生活喺當下，把握而家就係青春嘅所在啦。有朋友話：喂 ，Steven 啊，你都唔細嘅咯，年紀咁大嘅，你仲扮成咁，有咩問題啊？我從來都冇覺得自己老過。我睇過一個海報，好細個嘅時候睇到而家，我仍然都係存喺腦海裏邊。我覺得好好用嘅呢句説話。佢話 Tomorrow is only a vision， 明日只係一個幻想，一個願景。Yesterday was already a dream， 昨日只係一個發完嘅夢。But every today， 每一個今日 can make every tomorrow a vision of hope， 能夠令到明日變成一個充滿希望嘅願景。And every yesterday a dream of happiness， 而每一個昨天都係一個快樂開心嘅夢。